no！ 突發情況啊！到此一日，喺2024年9月5號，颱風咁啱好撞正我哋起飛嗰日，而我哋亦都冇收到航班取消嘅消息，唯有搏一搏單車變摩托，喺掛8號風球金巴收皮之前去咗香港機場先。如果係搭機場快線嘅朋友，可以喺度 check in 咗行李先。詳細資訊參考翻佢哋嘅官網。雖然我哋成功上咗車，但係都未知今晚班機飛唔飛到。希望順利飛。OK。落完嚟扶手電梯咧，就揾呢一個離境退稅櫃台，就可以退翻呢一個巴士錢嘅120蚊。過完安檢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呢個 counter 啦。得啦，120蚊。與此同時，日本都打緊風。我哋嚟到呢個香港機場禁區，距離我哋嘅登機時間就12個鐘，所以我哋決定食啲嘢先。由於我哋太多時間，所以我哋去咗行街、格價、飲啤酒。係。當然就唔少得試下呢個 UO 嘅行刑架啦。咦，咁咪即係我係手袋咯？我咪呢我即係呢一個啊？咁我係擺唔落嘅喎，如果係咁。Oh no！ 突發情況啊，好大雨喺呢度。去到呢個 moment， 8號風球都已經掛咗，而我哋最壞嘅打算係飛唔到之餘，仲要冇車返澳門，仲要喺機場過一晚夜。點知個結果係我哋竟然上咗機啊！早晨啊，咁多位，終於嚟到咗羽田機場啦！終於嚟到呢個道之一遊嘅日本東京篇啊！依家保持信號係日本時間嘅呢個7點鐘啊，朝頭早。咁呢，我哋係搭呢個凌晨機，咁所以呢，佢睇我哋個樣呢，就知道係未瞓醒。Oh my god！就係瞓唔着啊！本來以為係會好攰啦，可以一上機就瞓唔着啊，但係點知原來唔得咯。好攰大瞓唔着。係咯，好攰大瞓唔着，閉目咗養神咗4個鐘。唉，唔係18、22啦，凌晨機真係搞唔掂。小田急。唔係啊，11點半咯，唔係呢個。我哋係9點鐘去呢個三井歐靚木更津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到咗呢一個木更津嘅三井歐靚。咁我同佢 Google Map 上面寫嘅10點鐘營業，應該係如果係吻合嘅話咧，應該入邊啲嘢已經開咗噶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搭凌晨機過嚟啦，咁所以我哋擺低咗啲行李，就直接過嚟呢度啊，一早嘅行程。即刻啟動呢個救護模式。救護模式。哦。睇你買啲咩先？買咗呢個手套啦，跟住仲買咗呢個手袖。喂，呢個富士山準備喎。冇錯。我都唔差，買咗啲能量棒啊、gel 嗰啲嘢啫喱。報時信號依家係1點啊，即係我哋行咗3個鐘咯喎已經。木更津嘅呢個三井歐咧，其實都真係幾大，係即係唔係間鋪頭入去，我哋淨係去啲我哋識嘅鋪頭，行咗我諗應該有一半咯，有另一邊未行過未知，但係就已經行到好攰啦。呢個真係可以玩一日啊！呢一個歐咧，而家要入手去食啲嘢先，因為行咗3個鐘真係有啲攰。有冇澳門嘅朋友記得呢一間嘢？呢度圍翻70-80蚊就有交易啦。Hello， 報時信號，依家係日本時間3點。哇，隻腳已經好攰喎，你唔信？好多嘢行喺度真係。但係我哋冇買到嘢，冇乜點買嘢真係。雖然佢係有折，但係都唔平，同埋啲款都唔係十分之靚。最後真係太攰啦，所以我哋返到酒店附近揾間嘢食下，然之後就結束咗我哋特種兵嘅第一日。我哋嚟到呢個巴士站啦，見到呢個河口湖嘅車啊，冇錯，我哋今日係要去呢一個河口湖啦。然之後有專人幫你執行李啦。
車飛咧係有劃位嘅，而我哋咁啱好係坐車尾，咁個車尾嘅位置咧就會比普通位闊落少少，隻腳可以伸長啲。而嘅唯一唔好處咧就係洗手間就係隔離，但係啊，我哋坐咗成程車咧都唔怕聞到異味。採訪下，有冇咩感覺？窄喺入邊，好傲啊上面，其實入邊好窄嘅啫，真係得睇上去咁細嘅啫入邊，企唔直嘅個頭係，入邊有少量味道，但係坐出邊嘅人係完全聞唔到入邊有味咯，所以係非常。咁啱好咧塞車啊！原定2個鐘嘅車程，最尾係用咗3個鐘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到咗呢個河口湖嘅巴士站啦，又有 hotel 嘅 shuttle bus 啦喺呢邊咯，佢要喺10號嗰邊度集合嘅。咁呢度有的士啦，的士站，然之後呢邊有巴士站，總之係一個大站嚟嘅，好多地方嘅，中間有接駁車嘅位，然之後呢度仲有個 logo 可以俾你辦 gift 嘅。咁其實你除咗搭巴士嚟之外咧，仲可以喺呢邊搭電車啊嗰啲嘢過嚟嘅。會睇唔到，俾啲雲遮住咗。所以大家出發之前咧，記得嚟 check 呢一個富士山能見度嘅預報圖啦。呢度就我哋今晚住嘅地方啦 ，La Vista。有可能係呢一個咯，係啦，應該就係呢個啦。馬上見真章。咩啊？哈利波特嗰啲係啊，魔界入邊嗰啲小矮人、哈比人，咁到底會唔會係我哋想象中嘅咁咧？耶！好，首先入門口，右手邊就已經有個廁所，不如有得睇下。哦，咦？呢個位唔係沖涼嘅喎。然之後再嚟就係我哋嘅拖鞋啦。直入嚟咧就係我哋嘅房間，一張雙人床，然之後有一個邊流㗎，應該流㗎，應該 LED 嚟嘅。OK，然之後有電視啦，我哋有個小餐桌啦，然之後再嚟就我哋今晚嘅主角啦，就係呢個可以浸住呢個浴再去睇呢個富士山。Oh my god！ 但可惜佢而家好多雲睇唔到啊！哇！但係呢個風景係真係靚喎，同你講。你睇下，我哋係仲要搭埋 shuttle bus 上咗嚟一個半山嘅位置咯。哇！絕對係唔怕前面有任何嘅屋係遮擋咗你咯。但係就可惜嘅係有堆雲。好似啲嘢喎嗰邊。由於我哋晏咗到河口湖啊，咁加上仲要搞 check in 嘅手續之類啦，我哋出到嚟呢啲鋪頭已經閂晒啦。咁所以如果要嚟河口湖玩嘅朋友呢，咁就記得安排個行程早少少嚟啦。玩完一個晏晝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去酒店食晚餐啦。當日嘅餐牌呢就係咁啦，想知食乜嘅朋友呢就自己睇啦。入邊啊有啲私人嘅風呂啊溫泉俾你使用嘅，就係如果有人用緊嘅時候呢，咁佢就會係利用中嘅着咗燈。其中一個就係咁樣嘅一間房仔。出邊有啲花花草草嘅景色，之後就喺度浸。咁佢咧，你浸完之後咧，佢會自動再補翻滿水嘅。Hello。踩點食個宵夜拉麵，11點完，跟住我哋頭先57分緊急落樓，即刻試試佢先。